弟兄姊妹們、來賓同埋喺我哋當中嘅福音朋友，大家平安。多謝主席咧，今日為我哋咧誦讀咧剛才嘅經文。剛才嘅經文咧帶俾我哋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我點解要信呢？講到我點解要信，其實以中國人嘅情況嚟講中國人信耶穌，請問難唔難㗎？難唔難㗎？難㗎。咁請問難喺邊度啊？原來我哋都有一個共同嘅困難，就係咩嘢呢？我哋即使移民嚟咗北美都好，但係有啲時候都會翻香港㗎嘛，係咪啊？當我哋話俾人聽，我想信耶穌，我要信耶穌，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點樣呢？點算呢？中國人我哋好中意拜祖先㗎喎，咁同埋仲連埋民間嗰啲傳統信仰喎。雖然我哋好多時候都話俾人聽，我哋中國人我哋唔信基督教㗎，我哋信咩話？下邊有好多教㗎喎，不過來來去去都係嗰一兩樣嘅啫，係咪先？但係其實我哋查清查咗之後，我哋都係相信傳統嘅民間信仰嘅。咁所以如果例如話要信耶穌咩？我哋突然之間就時時面對一種嘅張力，就係話究竟拜祖先啦，我哋仲要仍然喺當中跟翻住我哋嘅前輩我哋嘅長輩喺當中要拜拜定要話好似聖經所教導嘅，我哋要敬拜獨一嘅真神呢？咁所以對於中國人嚟講，信耶穌，請問有冇難度㗎？都有啲難度㗎。今日題目叫咩名話？我點解要信？輪到呢，我點解要信？當然，今日我哋會透過以下所讀嘅經文嚟思想點解我哋要信。呢個關乎到呢喺理性上高㗎但係喺理性嘅上高嘅同時我都盼望大家呢唔好忽略我哋內心嘅掙扎噃唔好忽略到我哋喺感受上高嘅情況。有啲時候可能要將嗰個道理講明白，唔係太難啦。但係可能就係嗰個感受上高嗰一關就係過唔到情況就係點樣呢？猶如呢左右為難咁樣明唔明白咩叫左右為難咁呢度有4個情況喎，你睇下難唔難第一想選咗，咁請問左係乜嘢信耶穌，但係又覺得有就係剛才所講嘅，咁拜開祖先噶嘛，咁我啲家人我啲長輩成日要叫我拜拜噶嘛，又唔能夠唔要喎，係咪咁點算先？有辦法，不如就唔好選左，仍然選右。咁但係當我有機會聽福音嗰陣時候，我又發現到論到耶穌基督嘅福音，咁問一句，係唔係好嘢嚟㗎？係咪好嘢？好嘢嚟㗎嘛？即係點算呢？係咪？咁難揀不如咁樣好唔好我又唔揀左，又唔揀右，咁咪咩煩惱都冇咯。但係我哋要知道一件事，咁樣唔得㗎噃。正所謂咁樣嘅態度，今日嚟講，唔好係今日啦，其實一世人都唔得㗎啦。猶如好似考試題一樣 ，true or false， 好難揀噃，點揀揀 true定係揀 false 咧？不如咁樣啦，咁鬼難揀，仲有冇辦法兩樣都唔揀，咁咪得咯，係咪但係我哋知道一件事嘅，唔揀都係一種選擇，但係換嚟嘅係咩嘢係乜嘢？冇錯，冇分㗎啦，啱唔啱咁你話咁難揀，仲有辦法？我揀咗又揀右，跟住我就遞俾老師，老師問到對與錯嘛，我覺得又係對又係錯。你試下咁考試你睇下得唔得所以各位我點解要信耶穌呢？嗰個理喺邊度嚟呢？但係喺當中我哋都唔可以忽略我哋內心嗰個感受。好多人點解信唔到耶穌嗰個嘅情意結
喺邊度嚟啊？但係各位就透過剛才我哋所讀嘅嗰段經文我話俾大家聽，喺呢段經文當中，我哋需要咧留心啲咩嘢？請問點揀啊？其中有一樣就係乜嘢咧？求主幫助我哋，人生就係咁樣噶啦。人嘅一生猶如好似一個選擇嘅人生一樣，我哋係咪都要揀噶？啱唔啱先？例如嗰啲結咗婚嗰啲咁你問你自己點解你要揀佢請問你過往有冇掙扎噶？咁後來你都揀咗啦。讀書嚟講請問以前邊間收你你話牧師有幾間學校收我噶？咁你都畢咗業啦。咁呢個代表咗乜嘢好唔好哎呀，真係覺得人生當中就係咁樣噶啦。做工嚟計你話唔係，而家好難啦。但我哋以前唔係噶，幾份工等住我噶。咁你揀咗啦，好唔好哇！我哋人生當中就係咁樣噶啦。我哋必須要做選擇，而選擇當中，我鼓勵你勇敢嘅去揀。點樣揀法呢？但求能夠無愧一生，即係就按當時候甚至乎可能你已經係長年累月噶啦。我估計如果喺我哋當中，如果話有人未信耶穌嘅話，我又估可能今次你唔係第一次聽福音嘅，會唔會可能你都聽過一段時間噶啦。我上個禮拜亦都有機會喺教會講福音主日，咁有個太太好年輕嘅，佢同我講我返咗教會年幾噶啦但係我未信耶穌住。跟住我就問佢個老公啦，你信咗耶穌未佢老公話我信咗耶穌啦。跟住我就問佢個老公啦，對於你嘅枕邊人你親愛嘅配偶，你想唔想佢信耶穌佢說話唔多，即係得兩隻字啫。邊兩隻字咧？就係好想佢太太一聽到佢老公話好想我發現到佢甜絲絲咁笑出嚟嘅喎各位，有啲時候我哋人生當中都要做選擇噶，啱唔啱但求人生當中嘅選擇能夠無愧一生。剛才所讀嘅經文呢，論到呢個生來瞎眼嘅呢，我哋發現到原來主耶穌基督除咗醫治呢個生來瞎眼嘅人，你知唔知道喺其他嘅福音書馬太、馬可、路加喺當中都有講到主耶穌基督有醫治過唔同嘅瞎子噶。但係今回咧喺約翰福音第9章醫治呢個瞎子咧係好特別噶。呢個瞎子嘅特別地方喺邊度嚟嘅咧？剛才讀經文咧我發現到大家都已經投入咗當中咧好似嗰幅圖畫咁樣噶啦。原來有一日耶穌基督同佢嘅門徒咧就經過一個地方，嗰個地方應該仲係喺耶路撒冷嚟嘅。就喺嗰一刻佢哋遇到一個瞎子。呢個瞎子嘅特別係咩嘢咧？聖經強調佢係生出嚟就盲眼噶啦。哇，咁樣，然之後耶穌又好，門徒都好，都有唔同嘅重點。首先發言嘅係門徒，佢就問啦：呢個瞎子佢生出嚟就係盲噶，點解佢會盲呢？係佢犯咗罪定係佢嘅父母犯罪，以致到所謂嘅罪孽帶到落呢個嘅佢自己嘅細路哥身上高咧？然之後主耶穌基督都有回答，但係主耶穌基督唔單止有回答，主耶穌基督都有行動嘅。對於呢個瞎子嚟講，讓我再強調多一次，佢生嚟就係瞎眼噶啦。照而家現時為止我所睇到嘅，我望見在座當中個個咧都係咧眼仔碌碌噶，都係睇到嘢噶。但係我哋嘗試投入翻呢個瞎子嘅身上高，佢係生來瞎眼嘅。意思即係點解佢一出世，佢可唔可以食嘢可以，仲得了嘅佢可唔可以講到嘢可以。佢可唔可以行到路可以。但係其中有一件美中不足嘅就係乜嘢咧？佢生來就係盲嘅。咁意思即係點解咧？佢一出世就未見過光，佢一出世就係佢身邊愛佢嘅人嘅面孔
佢張都未見過呢個世界幾咁嘅美麗，環境上高有咩嘅危險等等，好嘅唔好嘅，佢完全都望唔到。對佢嚟講，黑暗就係佢一生當中所圍繞住佢嘅。而例如我哋問左右為難，對呢個瞎子嚟講，請問佢有冇 choice 㗎？佢有冇得選擇㗎？冇選擇咯，嗬。同埋我哋嘗試投入一下呢個瞎子嘅情況先，好唔好啊？呢個瞎子咧就喺嗰一日佢有機會遇到主耶穌基督，不過應該唔係有機會遇到啊，應該係主耶穌基督特登走到去佢身邊嘅。然之後耶穌基督點樣醫佢啊？我唔知道大家過往有冇留心過呢段聖經主耶穌嘅醫治辦法真係好特別㗎。主耶穌係點樣咧？佢唔單止係用泥啊，佢仲用咩話？佢話叫做吐唾沫，夠文雅啦啩？唾沫即係點解啊？口水。咁例如用口水加埋泥嗰陣時候，需要有啲咩動作啊？係咯，得，千祈唔好嚟真。即係哇，喺當中用口水加埋泥。你想象一下，如果你係嗰個瞎子，咁然之後點樣啊？就將呢啲 mixture 搭喺你塊面嗰度嚟，搭起你嗰對眼嚟。咁我想問，你可以接受定唔接受啊？讓我再講一次，佢慢㗎，係咪啊？佢邊度望到咧？但係雖然佢係慢啊，但係佢唔係聾啊，啱唔啱啊？佢應該會聽到啲異樣嘅，啱唔啱啊？係咪？聽到哈吐咁樣跟住又再佢唔單止咧唔係慢㗎，佢唔單止唔係咧聾㗎，佢咧亦都唔係鼻塞㗎。搭上去嗰陣時候，你估雖然我睇唔到啫，但係喺聞上高會聞到啲咩嘢啦？起碼有兩種味。第一種係泥味，你哋有冇聞過泥土味啊？種花嗰啲，中意種花嗰啲經常聞啦。泥土味啊，你聞過未啊？但係另一種係咩話？口水味。不過呢一篤勁啦，耶穌的口水即係聞到。各位可以接受定係唔接受啊？主耶穌基督就係咁樣醫治佢。你話都冇 choice 嘅？唔係，佢仲有 choice 㗎。主耶穌基督咁樣用泥同埋佢嘅唾沫咁樣抹喺佢嘅眼睛上高，佢仍然有選擇㗎。因為主耶穌同佢講一件事咩嘢啊？佢話去往西羅亞池子裏去洗一洗。佢翻轉頭，聖經就話佢睇到啦。意思即係點解咧？如果佢唔去佢可唔可以望到啊？佢望唔到。如果佢唔去，又代表咩嘢咧？佢唔接受，得唔得啊？咁我哋就問啦，由當時嗰個地方去西羅亞池子有幾遠啊？如果你去過耶路撒冷嘅話，今日你仍然喺當中咧，可以揾到西羅亞池子，甚至乎咧你可以走入去嘅喎。有幾遠到咧？大概係0.6公里，遠唔遠啊？0.6公里，即係1公里都未夠。但係對於個瞎子嚟講有難度啊嘛，啱唔啱啊？仲係慢緊㗎。主耶穌同佢講：你要去西羅亞池子裏去洗一洗。佢翻轉頭啫，聖經話俾佢聽，佢就睇到啦。各位，佢要喺當中做人生嘅選擇，接受啊，定係唔接受？但係呢個神蹟唔因着呢個嘅瞎子得醫治就結束㗎，反倒當呢個嘅神蹟被開展嗰陣時候，情況就係咩嘢咧？陸續嚟緊嘅挑戰就不斷咁樣嚟啦。佢要點嚟法咧？首先呢個瞎子仲要做選擇，佢要喺當中當眾人質問佢，當法利賽人去為難佢嗰陣時候，佢要喺當中保持緘默，即係話邊個係醫你嘅？但係可能都已經感受到一件事，都幾大件事噶啦。咁請問可以點做啊？唔出聲，啱唔啱啊？咁可以保到自己免麻煩咯。又或者可以點樣咧？其實今時今日好多人都係咁做噶，甚至乎點樣咧？否定埋佢，冇
千祈唔好對我做啲咩嘢啊！冇啊，等等但係各位，請問呢個瞎子佢係做咗件咩事情呢？佢接受啊，佢喺當中佢相信啊！弟兄姊妹們，親愛嘅福音朋友們，其實喺我哋人生當中，我哋都需要做選擇啦。論到做選擇論到中國人都有好多特點㗎。請問中國人中唔中意福氣啊？中唔中意？中意福氣。但係請問你研究下福氣嗰個福字啊嗱，我哋就知道一件事啦。福氣都有分真同假㗎。咁你問邊啲先至係真正嘅福氣啊？正所謂真神就賜真福，啱唔啱啊？不如而家嘗試咁講咧。如果有個人好大粒嘅，廣東話真係傳神啦，好大粒啊！咁你明啦嗬？好大粒嘅，佢就話啦：我賜福俾你。咁你信唔信啊？即係我哋就知一件事，你俾好處，我哋就有可能。但係我唔理你點樣大粒都好，你大粒都可以俾福氣俾我，冇噶，啱唔啱啊？最多係祝福噶咋，係咪先啊？祝福點解啊？就係話嗰個福氣嘅源頭唔係喺我身上高啊，係我奉我神嘅名為你而祝福。簡單啲嚟講，唯有就係真神賜真福。我感謝讚美主啊！我都亦都同大家一樣我人生當中亦都有第一次聽福音嘅機會。對你嚟講可能係今次，但係對你嚟講咧，亦都可能係以前你都聽過噶啦，但係你仲係尋求緊。論到我人生當中，問到我點解要信啊？因為我聽到呢個聖經所講嘅神係真個咯。咁然之後我就翻去同我媽媽講啦：阿媽，我信耶穌啊！論到左右為難嗰陣時我都幾難啊。咁我阿媽都好聰明嘅喎，但係我阿媽讀書唔多。我阿媽就問咗我個問題，佢話：仔，話俾我聽一件事。請問信耶穌會做邊個人嘅兒子？咁約翰福音第1章第12節咁講噶嘛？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呢個係指到主耶穌啊。咁主耶穌就點樣啊？能夠賜俾我哋權柄做天父嘅兒女啊。咁我就話俾阿媽聽：阿媽，我信耶穌，我就係做天父嘅兒女咯。但係我阿媽同我講：咁啊唔得啦。咁我問阿媽點解唔得啊？阿媽話：你係觀音嘅契仔嚟㗎。我話：我係觀音嘅契仔，咁點解我唔知嘅？咁阿媽同我講一件事：你梗係唔知啦。你2歲嗰陣時候，我抱咗你去觀音廟契咗㗎啦。咁我就問阿媽：咁野蠻都有啊？喂，未經我同意喎。各位，請問喺此時此刻，你叫我信邊個好啊？你幫下我啦，好唔好啊？請問點信法啊？我嗰陣時候咧，只係有一個咧嘅準繩嘅啫，就係邊個係真嘅，我就信邊個咯。論到後來點解我要做天父上帝嘅兒女啊？同樣以中國人嘅觀念嚟講，原來中國人好多人都拜觀音㗎。我屋企以前都係拜觀音㗎。咁但係如果以中國人嘅觀音嚟講，一般嚟佢哋認為觀音係男人定女人嚟㗎？男定女？大聲啲好唔好啊？女啊！但係講話奇喎，我發現到喺中國人社群裏邊，竟然會有男女現象嘅喎。呢種情況仲前衞過我哋而家加拿大喎。我喺渥太華嗰陣時候，我問一對嘅老夫妻，一個老公公，一個老婆婆，夫妻嚟㗎。我就問佢：你哋話你拜觀音㗎？咁問一句：觀音喺地上高嗰陣時候係男人定女人啊？個老公就話：觀音係女人。誰不知個老婆咧就拎隻手咧拍佢個頭啊！懵㗎你都，觀音係男人嚟㗎。我哋拜咗幾廿年你都唔知咁樣。哎呀，真係嗰次就好唔好意思，都未傳福音啫，就令到佢兩公婆打交啦。跟住我就同佢哋咧15、10到嚟啦。最拉尾我話俾佢聽一件事：如果根據而家暫時唔講聖經住，如果根據喺佢哋當中嘅經典當中觀音係男定女啊？喺華嚴經係咁講嘅：勇猛丈夫觀自在，
可見得觀音係男人嚟嘅。咁所以我阿媽同我講嘛，契咗俾嗰個女嗰個做契仔㗎啦。咁我發現到冇嘢嘅，係咪啊？都冇嘅。後來我話俾我阿媽聽，阿媽，我要信耶穌啊！並且喺我決定信耶穌嗰陣時候，我諗過人生當中咧好多點樣咧重要嘅問題。呢啲問題係咩嘢咧？人係點嚟嘅？人點解要生存喺呢個大地上高？有一日我哋都會離開呢個大地，我哋將會去邊一度？論到呢個宇宙究竟有冇神㗎？嗱，不管信耶穌又好，未信耶穌都好啊。咁問大家一句，你覺得有冇神啊？有定冇？有啊。咁你問點知道啊？你試下睇下呢個宇宙幾咁嘅奇妙，啱唔啱啊？唔係人可以做到㗎，更加唔可能自然嚟㗎。我都好中意科學㗎，我都有好多興趣㗎。其中有一門就係咩咧？我好中意汽車㗎，我好中意研究㗎。但係我同你講一件事，汽車複雜啊，定係宇宙複雜咧？宇宙複雜啊？宇宙複雜，有人就話呢啲係自然現象嚟嘅。但係汽車咧，冇一個人會話，呢啲都係自然現象嚟㗎，係咪？各位點解我哋要信耶穌啊？我哋之所以信，原來基督徒嘅信心唔係一個嘅核字嚟嘅。請留心，聖經當中講到咧，聖經嘅信，原來佢唔係要違反理性，佢係合乎理性，並且係超乎理性嘅。主耶穌基督佢咁講嘅，佢話我嚟啦，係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而基督徒嘅信心，我哋正正嘅係建立喺神嘅應許同埋佢嘅説話上高。呢個更加顯得係點樣樣咧？可靠可真實㗎。信耶穌點好法啦？約翰福音3章16節。如果你識背嘅話，背一次出嚟睇下好唔好啊？慢慢背啊！嗱，咁讓我哋當中嘅福音朋友再聽多一次喎。約翰福音3章16節，一齊嚟啦喎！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咁所以有啲人精簡咗，佢就咁講啦，6隻字嘅啫。嗱，我講上半節啦，你接埋落去啊。正所謂信耶穌得永生。咁例如問，點解我要信耶穌呢？各位呢個係 quantity 嘅問題嚟。永遠嘅生命係咪好嘢嚟啊？真係好好噶嘛，永遠嘅生命啊！但係原來信耶穌唔好忽略就係，佢唔單止係 quantity 啊，佢仲係 quality 嘅問題嚟啊！你話 quality 點解啊？主耶穌講嘅，佢話我嚟啦，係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係一個豐盛嘅生命嚟。而請問呢個豐盛嘅生命呢份永恆嘅救恩係幾時先至可以開展到㗎？信耶穌嗰時就有啦。咁如果係咁嘅話，明顯地嘅再推演落去，信耶穌、早信耶穌同埋遲信耶穌，原來係有分別嘅，啱唔啱？再嚟一次，早信耶穌同埋遲信耶穌，如果係有分別嘅話，咁請問早信耶穌好啊，定係遲信耶穌好呢？早信耶穌點解呢？其中咧廣東人咧有唔少智慧㗎。點解早信耶穌好啊？我上個禮拜聽到有個人有個弟兄老弟兄我旁邊喺當中就勸呢個年青嘅太太信耶穌，跟住佢真係幾香港味㗎。佢話因為信耶穌係真㗎，係好㗎，所以就咩話？正所謂早信就早享受，跟住遲買就咩話？佢話早買就早享受遲買咧似而家啲油價咁樣遲買就貴幾嚿你哋有冇聽過㗎？嚟自邊度㗎？呢啲香港嘅 slang 都忘記咗嘅，係咪啊？
各位，信耶穌真係好寶貴嘅，係關乎到 quantity 同埋 quality 嘅問題嚟啊！我感謝讚美主。剛才同你哋嘅女傳道人每一次見到你哋嘅女傳道人，都讓我諗翻我以前教會嗰個女傳道人。通常教會嘅女傳道人俾我哋感覺都似媽媽或者似大家姐咁我就問佢啦：于姑娘，你信耶穌幾耐啊？佢話40幾年咯。我同日都問佢噶，信耶穌好唔好啊？佢回應就係太好啦。我都好感謝神啊！睇翻我人生當中，我因為早信耶穌，各位，原來只因著佢係真嘅情況底下，唔單止有永恆嘅生命，仲係同一樣嘅有豐盛嘅生命。我感謝讚美主，同大家講過噶啦。我有一個禱告咗好長噶，神聽我祈禱啊！我竟然可以喺2017年，我再一次翻入大學當中讀我第2個嘅博士學位。今年已經2026年啦，再過多年就10年啦。呢班係我嗰班博士班嘅同學嚟啊！時至今日，我係唯一一個，亦都係第一個可以畢業到嘅。哇！我真係發現到一件事啊，真係讀 PhD 啊，真係唔簡單啊！但係你問點解會讀嘅？因為係神嘅引導。原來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上高真係唔一樣㗎。同埋我都好開心啊！我時時都懷念翻我喺大學裏邊嘅機會。我而家都不停嘅喺唔同嘅大學當中行嚟行去。加上我有2張學生證。感謝讚美主。你問點解可以咁好嘅？各位，人生老啦就中意回舊㗎啦。你睇下呢幅相當中，你認唔到邊個係彭牧師啊？嗱，其實都唔係好難認啫，啱唔啱啊？邊個係我啊？好簡單啫嘛。係咯。哇，乜嗰個人一個頭嘅？而家都好似仲係各位我屋企喺我嘅親族當中，我哋係最窮嘅。我諗都諗唔到，我嘅一生當中神賜俾我哋嘅，神賜俾我嘅，可以如此豐足。好似咧敬拜小組帶領我哋唱好多個歌，其中有好多時候起唔係回應就話神啊，多謝你，你賜俾我哋嘅係如此嘅豐足，何等嘅豐富咩？感謝讚美主。人就唔得，但係透過信耶穌咧，信耶穌就得。試下諗下喺嗰一日呢個嘅瞎子，因為信耶穌嘅緣故底下，佢因為信耶穌，佢人生就不再一樣。各位你覺得困難啊？不如咁樣好唔好啊？你先誠實嘅面對自己，面對聖經所講嘅說話，面對今回嘅機會，我應該點揀呢？但係請留心，聖經當中佢教導我哋嘅唔係自私聖經豈唔係咁同我哋講咩？要愛人如己，啱唔啱啊？你要好地愛你自己，你做嘅嘢，你係咪真係愛你自己啊？如果你根據聖經所講嘅，你會發現到以聖經嘅方式嚟愛自己，真係唔一樣噶。但係照樣嘅，根據聖經所講嘅，你愛人如己咩？各位嗰啲嘅難處又唔係你想象當中咁難噶啦。睇翻呢段嘅經文，話我哋發現到瞎子被醫治咗，咁啊應該大家要開慶祝會咯，啱唔啱啊？可賀佢啊嘛。但我哋發現到今回情況唔係咁簡單，惹嚟好多嘅非議等等。點解咧？因為呢班嘅法利賽人就係當時嘅宗教領袖，即係簡單啲嚟講，佢哋最主要嘅問題喺邊度嚟咧？有幾個原因嘅。廣東話真係好傳神嘅，其中有一樣就係乜嘢咧？佢哋條氣唔順啦，所以喺今回當中咧就諸多責難佢仲有個情況就係乜嘢咧？仲叫埋佢嘅爸爸媽媽嚟添，就問佢嘅爸爸媽媽：你呢個仔生嚟係咪真係？佢係咪盲眼先？咩話？係咪生出嚟就係盲眼先？咁佢爸爸咧，媽媽咧，喺當中咧就支吾以對啦。佢話我哋都唔知道啊，佢已經大個仔啦，你問佢啦，佢自己必能夠講啦。咁各位，請問你此時此刻，佢個爸爸媽媽其實有冇講大話咧？有冇咧？
？Maybe， 我話 maybe not。但係可能嘅原因係點解咧？有幾個。第一，因為喺嗰陣時候喺壓力底下啊嘛，左右為難啊，係咪啊？真係有壓力㗎。同埋第二咧，正所謂父母愛子女之心啊，係咪啊？佢想保護佢嘅兒子啊嘛，再多講一兩句，佢都知道唔單止個難處，自己未必承擔得起。佢個仔啱啱醫翻好咋，係咪啊？哎呀，佢都未必讀過太多書啊！即係以前啊，核子嚟講，你諗下，佢受教嘅機會有幾咁高咧？佢應唔應付得到啊？而第三個情況，佢真係可能未必知，因為點解咧？我哋問翻呢個問題：當耶穌基督醫治呢個瞎子嗰陣時候，其實佢嘅父母在唔在場咧？喺邊度㗎？佢爸爸媽媽喺邊度㗎？嗱，聽到啲會眾嘅反應就話唔喺度喎。咁如果佢爸爸媽媽唔喺度嘅，你咁問我嘅，我咪話俾你聽唔知咯。即使知都好啊。佢個仔話俾佢聽，佢個仔喺當中，佢做咗選擇唔容易㗎。但係佢爸爸媽媽嚟講咧，又好似有啲困難啊。但係各位，你望到一件事啊，原來好多時候呢位創造宇宙萬物嘅真神，亦都係創造人類嘅神，佢要拯救個家庭，好多時候佢唔係全部成員都拯救晒先㗎。原來唔少時候咧，不過雖然咁講啫，但係我哋都見過有啲時候咧，成家人嚟返佈道會，就成家人信耶穌都有。不過唔少時候咧，神要搶救一個嘅家庭咩？佢先喺當中讓一個人先信耶穌先，後來就透過呢一個人成為一條流通嘅管子，係恩典流通嘅管子，藉着佢就將神嘅恩、神嘅福氣臨到呢個家庭啦。各位我哋發現到人生可唔可以咁樣樣啊？原來真係可以咁樣樣㗎。呢一幅圖畫，今日我哋所睇到嘅，猶如點樣樣咧？歷歷在目一樣。呢個瞎子佢受質難啦。對佢嚟講，佢都係初信嘅啫嘛，係咪啊？讓我再講一次，其實佢可以唔表態嘅，啱唔啱？甚至乎離譜啲嘅，可以否認㗎。冇，但係自己心裏邊開心啦，係咪啊？得到着數，得到好處，走人先，係咪先？君子不吃眼前虧，係咪啊？負你嘅以後再還。但係呢個瞎子冇咁樣做。有一句好著名嘅，時至今日，原來唔喺好多嘅見證，甚至乎喺好多嘅詩歌當中都出現嘅，就係、I was blind, but now I see。前我失喪，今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佢喺當中，佢選擇要講真話，佢選擇要承認嗰位嘅真實者。所以即使要付代價都好，佢願意。各位我哋會問每一個嘅決定都會有 consequences， 都會有後果嘅。咁樣付代價值得咩？值得。弟兄姊妹們我哋喺當中會覺得呢個瞎子嘅父母極有機會會後嚟信到耶穌而蒙恩得救㗎。都讓我哋嚟問一個問題好唔好啊？請問除咗我哋之外，你有冇記掛住你親密嘅配偶？仲有其他人，例如係你嘅長輩等等咁樣，係你好掛心佢哋嘅咧？你知道一件事，你唔單止掛心佢哋，你仲好愛佢哋。如果我哋好愛佢哋嘅話，愛人如己。如果你知道呢個信仰係真嘅，你知道主耶穌係真嘅，佢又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高，洗淨我哋一切嘅罪，並且要賜俾我哋豐盛嘅生命，讓我哋藉着耶穌基督成為天父上帝嘅兒女。咁請問你愛己，你都會點做啊？你都會愛人啊嘛，係咪？即使日後嘅日子有幾咁難都好，我感謝讚美主咯。當我信咗耶穌之後，你知唔知道？我就將福音傳俾我最愛嘅人。你估嗰個係邊個嚟啊？
個邊個啊？咩話？你話係師母啊？嗰陣時我未識師母啊。你都係女人嚟㗎啦。嗰個係邊個啊？係啊，我傳福音俾我阿媽，就係嗰個同我講，你唔可以信耶穌㗎。我先將福音傳俾我阿媽，我感謝讚美主啊。我媽媽信咗耶穌之後，30年啦，大概喺佢信耶穌30年之後，佢叫我仔啊，入嚟我間房同你傾下密偈咁樣。咁兩母子促膝談心。香港地方有幾大啊？一坐低都冇位啦。真係膝頭哥碰膝頭哥。然之後我阿媽同我講咗好短啫，但我記得好清楚。我阿媽就話啦：你呢個耶穌仔係你帶我信耶穌㗎。然之後佢就講啦，佢話我以前拜菩薩㗎嘛，拜咗差唔多大半輩子啦。佢話點解要拜咧？佢話係你太婆逼我。係邊個嚟嘅咧？我都唔知佢乜水，做拜咗幾廿年啦。但係佢話你呢個耶穌仔叫你唔好信耶穌，你又信。但係後來連我都信埋耶穌啊！我阿媽講咗又係呢番説話。佢話唔信耶穌嘅日子，生活重擔真係好難啊！100斤重擔喺肩頭，就要孭足100斤。但係佢話，當我信耶穌之後咧，耶穌對我真係好好。100斤嘅重擔就幫我孭咗70-80斤。我嗰陣時好想咧駁嘴㗎。請問應該要點樣講啊？阿媽，耶穌唔係幫你攞咗7折去應該係點樣啊？佢100%幫你孭晒先係咁講㗎嘛。要將一切嘅憂慮卸俾神，因為佢顧念我哋但我見到我阿媽翻去得咁開心，唔好窒住人哋先啦，好唔好啊？你俾個老人家講嘢我阿媽就講啦：信耶穌真係好，信耶穌真係好。係我阿媽親口同我講㗎，唔會係假㗎。各位，我感謝讚美主，一個人做嘅決定真係可以有咁厲害嘅影響咩？後來咧，我咧亦都向我爸爸傳福音。你估要帶阿爸信耶穌容易定帶阿媽信耶穌容易啊？阿媽係啦，阿爸係難搞啲㗎。我哋啲男人係麻煩啲嘅，好鬼麻煩男人真係。我同我阿爸傳福音真係好難但係感謝主咯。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結果我爸爸信耶穌有機會同你講多啲後來我喺我爸爸嘅遺照裏邊 memorial picture 應該要有啦，係咪記住佢啊嘛。我寫咗句對聯係點寫嘅咧？念父生前勤奮顧家與孝順，更念他朝主臨在天，彼相逢。各位，對我哋信耶穌嘅人嚟講，原來我哋同我哋最親愛嘅人，原來有一日都會分開嘅。不過究竟係 goodbye 永別定係再見呢？因着信耶穌緣故底下，情況真係大大嘅不同。論到信耶穌嘅寶貴喺最後一方面同大家講嘅就係，我哋點解要信耶穌原來係一個對家族蒙福嘅重大決定嚟㗎。多謝今日我哋當中嘅方朋友，我哋嘅來賓，除咗主耶穌嘅名你可能聽過之外，我再問多一個你有冇聽過聖經當中有個名字，其實都係一個偉大嘅名字嚟㗎。佢個名字叫做亞伯拉罕，聽過未？聽過咯，Abraham 呢個大名嚟㗎。你知唔知道對於亞伯拉罕嚟講，佢人生當中原來都做咗一個重大嘅決定。佢嘅決定係咩嘢呢？剛才我哋所講嘅就係，如果我信耶穌，我對於我點樣面對我啲長輩？但係對於亞伯拉罕嚟講，啱佢都可能多多少少都要面對佢啲長輩嘅，就係話：喂，我哋都唔係信獨一真神嘅，你做咩而家？但係對於亞伯拉罕嚟講，佢做呢個決定，佢係要影響咗關乎到佢嘅後裔未來嘅人一個重要嘅福祉嚟。相信定唔相信？我哋發現到
就係咁嘅情況底下，因着一個人嘅決定，影響着成個嘅家族，影響着佢後來嘅兒女們。各位，呢個真係好緊要一個決定嚟㗎。嗱，正所謂我哋中國人好多好嘢㗎，又嚟背下啦，好唔好啊？正所謂上有高堂，做咩話？下有乜嘢啊？死咯！嚟咗加拿大之後，仲話好鬼 Chinese， 你有幾咁 Chinese 啊？再嚟一次，上有高堂，跟住咩話？下有咩話？上有高堂，下有妻兒。哎喲，大件事啊！不過你放心，今日關乎到你哋嘅表現咧，我係唔會對外公開嘅。上有高堂或者係下有妻兒，上有高堂或者係下有兒女，啱唔啱啊？當我哋覺得哇，原來信耶穌好似當初所講嘅點算啊咁樣，但係各位愛人如己，愛己愛人之後，你又知唔知道信耶穌真係實在太寶貴啦！我最後尾講一個見證，就完咗我今日咧講道嘅時間。呢篇嘅見證你都可以上網睇到嘅。呢篇文章叫咩嘢？咩名？你叫做一世冰雪瞬間融啊！呢位嘅趙大同先生，原來咁樣嘅，佢家庭結構唔係好複雜，只不過係一家三口。但係佢過往喺大陸嗰陣時候，正正因為佢係知識分子嘅緣故底下，哇！嗰陣受嘅待遇就真係好唔同啊！教書㗎，好有知識㗎，但係適逢佢身喺嗰個時代嗰陣時候，佢係被批鬥㗎，慘到一個咩地步咧？文雅啲，佢竟然要被分派咗咧，負責嗰條村嗰啲人嗰啲米田共，即係你明唔明白咩嚟啊？晚晚就要去做嗰啲嘢，啲人瞓晒覺啦，佢聞到嘅就係夜來香，各位，對於一個老師嚟講真係好羞辱啊！點算曾幾何時諗過就係點樣咧？我放棄生命唔活啦，係咪？我係老師嚟㗎，我點可以咁樣咧？但係諗到佢嗰位愛佢嘅太太，佢堅持住，唔知係咪真係咁有關係嘅咧？係咪 DNA 問題咧？佢好有智慧㗎，好有學問㗎，所以都傳咗俾佢個仔。佢個仔細細嗰陣時都好叻㗎喎。不過我哋知道一件事，凡親你叻嘅話咧，搏咗可能會搏多啲嘅。所以佢呢個做仔嘅其實都算乖㗎啦，但係唔合乎到爸爸嗰個嘅準則咯。爸爸成日喺當中教佢、鬧佢、喝佢，而因為佢個仔叻啊，所以喺後來年青嗰陣時候，佢竟然可以喺美國攞到當地大學嘅獎學金，去嗰度讀書、學士、碩士，甚至乎係博士。讀完咗之後，美國政府同佢講：呢啲人才嚟㗎，留低喺度嚟。結果佢仲可以喺間大公司度做嘢。咁佢都好孝順啦。佢申請咗爸爸媽媽嚟到北美地方，但係佢爸爸嘅老脾氣唔改啊！哇，好多時候咧都話點樣咧發脾氣因為喺過往當中受嘅冤屈太多有冤無路訴。咁有啲時候就係咩嘢咧？向啲家人嚟發泄。其後人生當中都係真實嘅情況嚟。論到配偶幾咁恩愛都好，原來有一日，原來是但一個會走先㗎。喺金梅就係佢太太要離世先。當佢太太離世嗰陣時候，佢太太喺病床裏邊同佢講：哎呀，人哋個老豆你唔好再喺當中咁樣打個仔啦。佢而家已經係人哋嘅丈夫嚟㗎啦。佢而家已經係人哋個爸爸嚟㗎啦。你仲係要咁樣當眾打佢情何以堪啦？咁樣唔好打落，唔好打落。咁呢個做老公就話：好啦，試下唔打啦咁樣。並且佢老婆仲勸佢一件事：當我翻咗去天父嗰度嗰陣時候，你記住要好似以前一樣咁樣你翻教會喺佢太太病重嗰陣時候，教會弟兄姐妹們好有愛心，時時嚟探佢，為佢祈禱。
佢睇到佢太太啊，其實嗰個病啊病得好嚴重㗎，但係心裏邊有平安有喜樂。跟住佢就咁諗啦，佢係信耶穌㗎。根據我老婆話俾我聽，佢話信耶穌第陣時候佢會喺天堂㗎。哇！如果係真嘅話，幾咁好啊！如果信耶穌係真嘅話，我太太唔單止去天堂，咁請問我會去邊度啊？我都可以有機會去到天堂，並且我以後我都會有機會見翻我嘅太太。咁所以對佢嚟講咧，繼續翻教會就係有一個嘅夏令會當中佢信咗耶穌，佢參加教會夏令會，而其中喺嗰次夏令會當中佢聽到咧神同佢講説話一件事就係咩嘢咧？我哋唔單止要愛人如己啊！佢話我哋要喺當中咧寬恕我哋嘅仇敵神同佢講，你要原諒你嘅仔。佢話好難噃，但係聖靈當中再同佢講一件事，你唔單止要原諒你嘅仔啊，並且你要求你嘅仔原諒你啊。佢話因為你自己都有好多唔啱嘅地方，就喺嗰個夏令會當中，聖靈光照佢，佢真係睇到自己係一個罪人佢喺嗰個夏令會當中，佢痛哭流涕。佢話主啊，加俾我力量。佢又請求弟兄姊妹們為佢祈禱。結果咧夏令會完咗之後冇幾耐啫，好快脆就聖誕節啦。佢就同佢個仔講：仔啊，兜車帶阿爸出去兜一兜風。咁個仔就話：去邊度啊？佢話：我叫你去邊度，咁你就揸得㗎啦。結果就揸咗大半日。佢阿爸夠涼爽未啊？喂，其實你想去邊度啫？原來佢已經背好晒台詞啊，要同佢個仔講咧 sorry 啊。但係真係你明唔明白啦？中國人就係咁，有啲時候嗰啲難處就難喺呢度嚟啊！嚟到呢度我哋識得講啦，叫做咩話？要 save face 冇面好難噶嘛！我哋要 save face 佢話點同你講啊？結果啦，個仔同佢講：阿爸車你翻屋企門口咯。佢話唔使，去你屋企門口。原來佢哋兩個住得好近嘅啫，5分鐘都到個行路。佢話得，捉低我去你屋企門口得㗎啦。然之後啦，個仔就話：爸爸翻到屋企啦，你翻屋企啦。結果個仔個爸爸就覺得，如果我再唔講嘅話就冇機會。佢就同佢個仔講：仔啊，哇，就已經流晒眼淚出嚟啦。佢話：我有嘢同你講，爸爸對你唔住。佢個仔真係好聰明㗎。佢話：爸爸唔好咁樣講啊！我知啊，我已經知你想講咩嘢㗎啦。佢話唔得。佢話你要喺神嘅面前，你親口同我講一聲：爸爸，我原諒你。你講啊，你講我先可以釋懷。結果咧，嗰個做仔嘅就喺當中攬住爸爸，兩父子都喺度喊。喺佢嗰一個感覺，覺得佢兩父之間嗰個大冰仲厲害過我哋多倫多啊！呢一排落雪咁厚點溶啊？就喺嗰一刻之間溶晒。好啦，聖誕節之後要過幾耐啊？好快脆又到中國人新年啦。今次就輪到咧，佢個仔帶住嗰兩個女，即係佢個孫女呢個做老父嘅兩個孫女，同爸爸拜年啦。一去到嗰陣時候咧，爺爺開門啦。個仔同佢講：你哋兩隻嘢跪低，扣3個香頭俾爺爺。咁爺爺就話唔使，呢度美國嚟㗎，係咪啊？我哋唔興啲美嘢㗎咁樣。快啲起身，佢話唔得，叩頭，叩頭，原來都係英文嚟㗎，叩頭。結果呢兩個孫女真係叩頭俾爺爺，然之後就拎咗嗰封利是入咗去玩啦。然之後個仔就同爸爸講：爸爸唔好走住。跟住佢個仔親自嘅跪低，向佢爸爸同樣叩3個響頭，同佢講：爸爸，你原諒我啦。其實我咁大個仔當中，我都做過好多嘢得罪你啊！你原諒我啦。各位呢一個家庭邊個蒙恩信主先呢？原來始終都會有一個人先信耶穌先。呢個決定嚟得幾咁嘅緊要。
呢個決定係建基於喺事實上高，喺感受上高咩？神知道你同埋我嘅難處，但係各位啊，讓我哋喺當中跟隨真理，跟隨着我天父上帝嘅獨生兒子，喺嗰日嗰個瞎子就係咁樣信咗啦。奇妙嘅事情就發生。如果喺今日我哋都願意信耶穌咩？各位啊，我哋嘅生命真係可以不再一樣。你願唔願意喺當中相信主耶穌呢？如果你願意相信主耶穌嘅話，其實真係唔係咁難噶。咁你問我可以點做啊？你同主耶穌講啊嘛。你話俾主耶穌聽，主耶穌啊，多謝你愛我，為我嘅罪死十字架上，第3日復活，顯明你係神嘅兒子。我願意相信你，接受主耶穌做我個人嘅救主。你嘅寶血要潔淨我，求主耶穌帶領我走人生路，求主耶穌讓我經歷從你而嚟豐盛嘅生命，又願主耶穌賜恩俾我嘅家人、我嘅朋友，讓佢哋都能夠認識你。奉主耶穌嘅名禱告，阿門。你願唔願意呢？讓我哋一齊低頭，我哋同心禱告。親愛嘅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多謝你愛我哋。昔日你喺呢個瞎子嘅生命上高，你經過，你向佢發出邀請，佢喺當中，佢憑信心嘅回應你，生命就不再一樣。如此咁嘅神蹟，唔單係喺2000多年前可以咁樣發生，喺今天，你賜俾我哋呢個咁寶貴嘅應許，照樣嘅可以發生。呢個都係喺我哋教會當中有多人可以為主做見證嘅。我懇求親愛嘅主幫助我哋當中嘅來賓，幫助我哋親愛嘅福音朋友，讓佢哋今日依靠主耶穌嘅恩典，靠着你嘅力量，能夠喺佢哋人生當中去做一個最美麗嘅選擇。願主耶穌基督喺當中保守住我哋。當我禱告到呢度嗰陣時候，我奉主耶穌嘅名發出邀請。如果喺我哋在座當中有邊一位，你願意今日信耶穌嘅，我第一個嘅呼召，第一個邀請就係，你剛才聽福音嗰陣時候，你聽得明白，並且你問一問你自己嘅內心，你係聽得歡喜快樂嘅，歡天喜地嘅，你知唔知道啊？其實信耶穌就係咁噶啦，信耶穌其實就係好開心噶，啱唔啱啊？試問世間上高有何尊榮可以大得過成為天父上帝嘅兒女呢？嗱，如果喺我哋在座當中有邊一個，你今日你願意信耶穌嘅，開開心心信耶穌嘅，而家就請你喺座位當中，你只需要輕輕嘅舉一舉手。我為你禱告。請問我哋在座當中有冇邊一位，你今日你願意信耶穌嘅？如果有嘅話，你就喺座位當中，你輕輕嘅舉一舉手。我為你禱告。請問有冇邊一位呢？感謝主，見到啦，請放低手啊！感謝主，見到，請放低手。為你感恩。請問在座當中有冇邊一位，你今日你願意開開心心信耶穌？有嘅話，請你舉一舉手。為你禱告，見到啦，感謝主，見到啦，感謝主。有人話俾我聽，信耶穌要去到最艱難、最淒涼底下先信耶穌，唔係遇到啲人生咩大事底下都唔會信㗎，唔一定㗎，唔一定㗎。聖經話俾我哋聽一件事，救恩猶如好似寶貝一樣。哇！如果你一見到嗰陣時候，開心到不得了啊，係咪啊？快快嘅盼望能夠得到佢啦，係咪？好，我奉主耶穌基督名，我發出邀請。今日在座當中有冇邊一位，你知道原來信耶穌係咁寶貴，猶如好似呢個瞎子一樣，你人生當中真係有你嘅難處。你話過俾人聽，有啲人唔明，有啲人唔明，甚至乎你冇話俾人聽。
只有你自己明。啞仔食黃連，有苦自己知。但係唔好忘記，主耶穌知道。你今日願唔願意邀請主耶穌成為你嘅救主呢？如果有嘅話，我要為你禱告。請問有冇邊一位呢？有嘅話，你舉一舉手。請問有冇？感謝主見到啦。請問仲有冇邊一位呢？感謝主見到。我再問，我要奉主嘅名發出邀請，喺我哋當中有冇人就好似今日嘅題目一樣？點解我要信耶穌？原來適逢我哋大家都係中國人，我哋係華人。你話我真係面對剛才你所講緊嗰個難處啊！但係各位啊，呢個難處你孭咗好耐啦。你點解唔考慮俾主耶穌幫你孭呢？係咪？唔單止啊，主耶穌要幫你孭，教會就係基督嘅身體。我哋係弟兄姊妹們嚟噶，我哋會同你一齊嘅面對，好唔好啊？你話我點面對我啲家人啊？我哋會嚟喺當中咧，為你嘅家人祈禱。係咪？你嘅家人要蒙福，猶如好似亞伯拉罕一樣。請問在座當中有冇邊一位？你今日你聽呢個嘅聖經事蹟，瞎子信主，得到醫治。你話我都好盼望我能夠得到恩典。請問有冇呢？有嘅話，你同樣嘅舉一舉手，我為你禱告。請問有冇邊一位？請問有冇？最後第四個呼召，原來我哋信耶穌啊，唔單止要信主，都要認主噶。喺教會過去呢幾個月裏邊，3-4個月，呢幾個月裏邊，在座當中有冇邊一位？原來你本身你喺當中信咗耶穌啦，但係原來你未有機會公開嘅承認。主耶穌話俾我聽件事，聖經話俾我聽件事，我哋需要深信，但係要口認。喺今日你話主耶穌愛我，將來喺天家佢都會公開承認我都要認我嘅主耶穌。如果你信咗耶穌嘅呢幾個月裏邊，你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啊？同樣為你感恩。在座當中有冇邊幾個你喺呢幾個月裏邊信耶穌嘅？有嘅，你舉一舉手做個表示好唔好啊？即係原來我哋可能都未知道你係我哋嘅弟兄姊妹們嚟喎。請問有冇喺呢幾個月信耶穌嘅？請問有冇呢？我哋有冇網上嘅聚會㗎？好，全部都係實體啦。我哋喺當中一齊嘅同心禱告啊！我哋低頭祈禱。我請剛才嗰啲有舉手嘅，喺唔同嘅呼召底下，你跟我一齊祈禱信耶穌。如果喺呢一刻你都願意信耶穌嘅，我講一句，你又跟我講一句啊。好，即使信咗耶穌嘅弟兄姊妹們，我哋都開口一齊講，讓喺今日願意信耶穌嘅都聽得清清楚楚。我哋而家就向主耶穌禱告。親愛嘅主耶穌，多謝你愛我，多謝你為我嘅罪而死十字架上，洗淨我，賜我有恩典，成為天父嘅兒女。主耶穌啊，我願意打開心門，接受主耶穌做我嘅救主，一生嘅帶領我，又求主耶穌賜福俾我嘅家人，賜福俾我嘅親朋好友，我嘅同學同事，所有圍繞我身旁嘅人都能夠得着呢一份大福氣，就係主耶穌基督係我嘅救主。感謝讚美主，我靠主耶穌，如今走天路，天家就係我永恆嘅份，榮耀歸神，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嘅名求，阿門。